Hello， 大家好啊！咁啊，歡迎嚟到晴網啦。係之餘咧就講翻啦，就係2025年嘅1月24號星期五嘅黃昏16:40。咁啊，多謝收睇晴網嘅呢個節目啊，仍堅持 live 咁哇啊 live 喎，live 啊！咁啊，其實咧我甄子晴啦，咁啊亦都預告咗就係 JR 雷心如啦。我終於可以咁樣見你啦，OK。相遇啦，相遇啦。嗱咁啦，就好多人就話我長氣，但係其實我覺得長氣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想事先俾聽眾或者觀眾朋友我哋啲聯繫知晒之後咁去嘅。咁所以首先幾樣嘢啦，都知我長氣啦嚇。係咯。咁如果咧大家即係中意 JR 或者中意甄子晴或者中意仍堅持嘅話咧，幫 share 出去啦，同埋留下啲言啦 ，CLS 啦。咁啊，亦都一樣嘢咧，就係話。其實咧喺我搞晴網其實半年到嘅咋，咁我一直咧就同我啲拍檔啊、控制員史蒂芬咧，其實我就會有張 list 就話想請啲咩嘉賓嚟，因為其實都做咗業界都有啲時間啦。咁其實 JR 雷心如呢個名咧就一直喺我個框裏邊。哇！多謝啊，好榮幸啊，成為其中一員，多謝。一直都有嘅，無論我之前仲喺新城做嘅時候，但係因為有好多原因咧，嗰陣時就淨係做音樂節目，我只係做過一件事就係譬如我以前做夜晚音樂節目或者做通宵節目嘅時候咧，我記得就係我有時如果播你嘅歌，譬如頭先嗰首《風雨花》咧，我會 cap 翻條片就 send 翻你嘅 IG 或者Facebook PM 話俾你，我頭先播過你首歌啊咁樣，我就有做過一兩個。咁但係 JR 可能忙啊，咁就 like 咗啊算啦。唔得，我一定要抄翻你嗰個 DM 出嚟先。係啊，或者之後俾翻你啦。Yes。但係亦都因為咁咧，因為《風雨花》就係來自呢個咩性有罪啊，假設性無罪呢套電視劇 ViuTV 嘅。Yes。咁我中意嘅原因，除咗裏邊即係型男索女同埋件事係講一啲香港較為少講嘅一啲性騷擾嘅話題之外咧，係歌啦，因為有兩首歌嘅，一首叫《蝴蝶》，蝴蝶自在在飛，係啊。第二首就係《風雨花》，咁我兩首中意，但係咧碌下就係碌咗《風雨花》就碌咗《風雨花》。咁喺有時我話俾你聽，我以前做通宵節目咧，嗰日只要落雨咧，我好多時除咗揀啲咩雨中街頭劇之餘咧，我會揀《風雨花》。有 feel 啊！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咧，因為 JR 咧，我印象中咧，喺呢個性騷擾咩？係啊，假設性無罪裏邊咧，你有做過幕前啦。係啊，又做演員。同埋你個角色咧係喺間公司裏邊，但係因為有啲嘢咧就昏迷咗，就一直咧就同我就係俾人性騷擾嗰個。係啊，但係昏迷咗，然後你個 friend 咧就不敵淨係聽翻你電話啲 message 去同你溝通。Yes，冇錯，係有啲 flashback 嘅片段。咁到臨尾咧喺劇裏邊咧就因為你醒翻啊，又走出嚟做記者招待會就話鬼啊邊個性騷擾你哋咁樣咧。我想講我想聽下呢個感覺咧，係冇乜點睇嗰個劇嘅，反而因為我唔夠膽睇啊，我唔夠膽睇翻自己演戲嘅，你知唔知啊？我係真係唔夠膽㗎，所以咧我係而家靠你先要 recall 翻個 memory 係喎，原來我有做過呢啲嘢，我好驚啊！即係我係若干年後先至係睇翻自己做，即係之前譬如啲電影啊，死開啲啦嗰啲老粒啊，我係之後先至咁睇㗎咋，係啊，即係嗰一刻我係基本上都好似睇過一兩集已經冇睇㗎，你知唔知啊？嗱，我想幾樣，當時拍緊 Payback 你都唔睇㗎 ？Payback 都唔係好睇㗎，因為我覺得嗰一刻盡咗力就 OK 啦。即係我覺得，即係我聽導演講啊，聽監製講啊，咁我已經俾盡晒我所有，咁咪係咯，完啦嗰一刻，我就唔會去，咦？究竟就算你要檢討，你都冇話我可唔可以再嚟多幾 take 啊？你都冇咁講啊！大班人等住你開工係咪先？等住你收工添啊，係咪先？同埋咧，大家行都知啊，阻人收工真係精嘟嘟啊！冇錯。雖然都講得啊，呢個字。冇錯，所以嗰一刻盡力咧就算啦，係啦，我唔理個結果係點樣樣啦咁樣。咁調翻轉就再深入下啦。嗱，呢個係影像嘅工作啦。Yes。但係大家都知 JR 就係唱歌作歌啦。但係歌咧，我就唔係做歌，但係我要剪接一啲節目嘅監製咧。其實我剪接嘅時候咧，我要聽好多次先至聽到啱啦，先交貨嘅。係。你做嘅歌，你又自己會唔敢聽嘅？其實你都聽好多次先出到街，俾人交貨嗰啲咧。我諗整歌咧係唯一一樣我係可以 keep 住聽，而我覺得係唔可以尷尬嘅。因為你成件事，即係有好多其實可能嗰啲歌入邊嘅 vocal 啊，又或者咩都係我執嘅，係啦，做剪接，又或者 MV 嘅剪接都係我剪咁樣樣。咁所以咧，我個人咧，即係我稱之為咧，我會話自己係屎忽鬼，好屎忽個人。個屎忽個位咧就係0.00001秒唔準咧，我都要搞幾次。所以咧，
我就係本身咧其實都有團隊幫我搞嘅，但到最後咧，我因為覺得太麻煩人啦，同埋你好難同人哋講10幾20隻字都係0.1秒，其實可能人哋都聽唔到，其實得我先聽到㗎嘛啦。咁所以我就話，不如我自己學埋呢個技能嘅時候咧，咁我就自己搞啦。即係我寧願麻煩自己1000萬次，都唔好麻煩人咯。我係好怕煩到人嘅。我明。係啊。同埋咧，你要發覺一樣嘢咧，你頭先講過一樣就係、你要用10萬個字話俾你聽嗰個001位，但係其實只要你識用嗰個軟件，你2下搞掂㗎啦，係咪先？係啦，其實都係褪前褪後㗎啫嘛。係啊，但係嗰個 feel 就係嗰個 feel 啦。係啦，但係咧你又好難地，不如你寫成個 list 得嚟，你不如自己整佢啦。咁所以我就係即係好執着呢啲位嘅時候，我就唔想將呢啲麻煩擺喺人哋身上咯，即係咁啦。亦都證明你係一個唔想麻煩人嘅人。係啊，我好怕，同埋我成日都會覺得啊，如果我可以學晒所有技能就好啦，但係好難嘅又係啦，即係例如填詞，我都好想隻歌係自己填，但係咧我中文實在太差啦。我想講我 A level 嗰個中國文化咪有幾份 paper 嘅，咪有 listening 啊，咪有即係傾啊，咪有寫作啊，咪有咩咧？我寫作嗰份 paper 咧25%啊嘛，因為分4份 paper 100%啊嘛。我25%嗰份咧，我係 U 啊。你諗下我個中文差嘅程度，即係我講嘢好似冇乜問題啦，但我寫嘢咧好似唔得㗎，係啊，即係總之我寫中文咧啲 grammar 係錯晒啦，係啦，即係又要寫咩中國文化嗰啲 paper 咧，我係冇文化㗎個人，因為係啊，所以咧係私補咗2年啦，都要你諗下個人發生咩事，係啊，所以我中文係好差，填唔到詞嘅。係啦，但不過我嚟緊嘅新碟啦，即係陣間可以一路講落去。我新碟竟然有其中一首歌，我堅持一定要自己有份填詞。係啊，因為就我覺得冇人比我更加知道個情感要點樣表達，所以我好堅持呢一樣嘢。其他歌我唔敢堅持。哇！多謝你聽翻我仍堅持啊！係啊，仍堅持冇錯，好堅持，仍堅持要嘗試下。好神奇啊 ！Jerry 一講呢啲咧，我就諗咗2個 flow， 講我2個 flow 都照佢啦。係咪就係因為你 A level 嗱講 A level 就係啊 A level 話好遠歷史嗰啲遠歷史嘅嘢咧，喺細嘅唔知㗎啦。冇錯。中文唔得咧，就引致到即係變上嚟英文得，就變相入去康院讀 law。你咪讀 law 嗰啲英文掂先得，係咪咁㗎？我想講唔係㗎，即係如果要入呢啲語文科為主嘅一啲科目啦，大學啦，即係譬如 law 啊呢啲，同埋或者其他嘅科目啦，其實係2個語言都必須㗎。中文係 double count。英文係 triple count， 所以中文死咗咧都入唔到大學㗎，係直頭入唔到大學啊！即係就算我其他科可能係我係 A 咗 B 咗咁樣咧，如果我中文咧好在我就係死剩把口喎，就係嗰個 oral A 翻啦，拉翻其他，因為我其他 listening 咧又係智障啊個人，又係聽唔到嘢㗎，listening 又係 E 啦，定唔知 dot 啦，之後其他嗰啲又係 dot 定 E 啦，之後就係仲要 U 啦，之後有一科啦，好在個 oral A 就係死剩把口啦。死剩把口唔知點解會拉到喎，成個中文科有 dot 係啦，最後有 dot， 好彩 dot 就醫入唔到大學㗎，直頭入唔到，係啊，好大鑊㗎，差一線，好係啊，次次咧我覺得咧，即係自己前半橛咧，即係就係呢個20幾歲未入行之前嘅人生咧，好似都好符符碌碌咁樣就，咦，最後又俾我即係過到骨喎，係過骨咯。係啊，就係我覺得自己啲大運咧已經係差唔多讀書嗰時差唔多，最用盡咗。係啊，之後咧就全部即係22歲咯，22歲前用盡咗啊！我成日覺得。但係咧嗱，呢啲好 free 可以飲得水。冇錯。好似我問題男人嚟嘅，咁我進一步問下嗱，大家都知雷心如就係個雷心如啦，但係你嘅英文 Jerry 咧，我記得拉長就係咩啊？咩 the best，just do the best every day。咁我一睇完呢個，我心諗你係咪完美主義者嚟嘅？咁如果係嘅話，但係你話你符碌咯，咁其實係咪你符碌完發覺要完美主義啊？定係其實根本係完美主義？不過完美主義害到你有啲嘢，引住你係算啦，我都係是但算，即係個咁點解係？符碌之餘都要盡力地符碌嘅，即係嗰一刻。點樣都一定要搏盡老命，係俾晒自己200%、300% 嘅，係啦，即係咁。但係我係一個咧非常之臨急抱佛腳嘅人嚟嘅，係啦，即係包括係讀書啦，包括而家咧準備嚟緊嘅演唱會啦，都嗰啲臨急抱佛腳，臨尾嗰2個月咧先嚟衝話死啦，又要記歌詞啊，又要排舞啊嗰啲咁樣，即係讀書都係。咁不過我覺得咧都要衡量自己，即係要評估下自己究竟就算係衝2個月，究竟做唔做到個效果出嚟咧咁樣。如果唔係，我有陣時咧都知，譬如嗱練舞啦。嚟緊演唱會要排舞啦，我知自己咧係即係同手同腳嗰啲人係手腳唔協調嗰啲，所以咧我係早喺
9個月前或者半年前，其實已經開始排緊舞。嗯。係啦，我唔會真係等臨尾嗰2個月，因為我會好清楚自己邊一啲嘢係 OK，邊一啲嘢唔 OK 嘅時候，我就會早啲開始咁樣。JW 排舞練舞跳舞啊？係啊，我從來未試過跳過，即係上一次演唱會都有跳過嘅，係但係都係咯，即係都應付咗嗰一次，但係我係平時係冇喐嘅，係啦，平時冇跳舞嘅個人係啊。嗱，其實咧點都兜咗演唱會嗰度講咗係演唱會先啦。我 OK，其實就係咧，就係之後再兜翻，但係我哋有歌格啊，扮電台啊 OK。嗱，即係因為今次咧就2月咧就有演唱會，我買咗飛㗎啦嚇。多謝，即係感恩啊，即係要撐啊！因為你明唔明啊？我係買咗演唱會飛，跟住心諗。我之前未揾到你聯絡咧，我都想訪問你，跟住揾到聯絡就想演唱會前盡量做啦。同你15號啊嘛，大佬都即係半個月。咁咧，在座呢啲朋友咧就啲 potential customer 嚟嘅，恭下佢哋啦。少量門票。係啦，我見麻煩清咗佢，多謝。阿 Jerry 咧，琴日出個 post 話你禮拜6有啲公開活動咧，你都話仲有啲飛，仲可以大家幫手清嘅。咁所以不如咁啦，咁多位朋友嗱，我訪問咧就仲有，起碼仲有一段時間。我想透過今日同阿 Jerry 傾下營詞之餘咧，咁如果好希望繼續睇啦，或者好似你之前上阿志雲嗰度講就係都可以課金下我或者 JW 嘅頻道啦，即係課金我哋都要支錢啦嗰啲，一陣間會擺啲 QR code 噶啦。咁就好想喺我呢邊嘅角度同大家了解下 JW，因為真心講啊，我揾一啲現場觀眾同拍檔嚟幫手嘅時候咧，佢哋每人對你嘅感覺想法都有好想聽喎，好想聽嘅，呢啲先可以講啦。係啊，咁但係喺呢件事咧，我啊想做個 hook 先，做個 hook 之後咧，阿史提芬預備首新歌《白金卡》啦 ，OK，咁咧就我講完之後聽嗰首歌，跟住翻嚟再咩咧就係，因為咧今日除咗係2月 JW 嘅演唱會之前，我真係想咁啱嚟訪問之餘咧，因為今次你演唱會最大嘅特色地方就係，我喺各方面渠道收到你都講過就係話，其實都知啊，都係想你親口講嘅啫，就係。你咧呢個演唱會之後咧，你就專心幕後發展，就唔行前啦。咁我最後一次係啦。咁其實你今個禮拜其他方面講過啦，我想親口喺度講嘅啫。但係即係我明白，對我哋中意聽你幕前人嚟講係有啲唔開心嘅。咁即係有啲好似以前張國榮嗰啲，我告別樂壇演唱會嗰啲，咁咪逼我哋快啲睇咁。當然我即係將來嘅冇人講，但係我今次個 hope 就係。點解 JW 要告別幕前咧？係幕前做得唔開心咧，定幕後有得好撈咧？不如聽埋佢最新拍呢首《白金卡公主》之後翻嚟，我哋再傾啊！
哇！真係即係電台咁嘅感覺啊！歡迎大家睇晴網嘅呢個節目，我仍堅持 live 啦，繼續我甄子晴同埋 JRE 雷心如啦。子晴你好。你好你好。咁啱聽嗰首歌咧就係最新你嘅作品就係《白金卡公主》。咁其實咧我聽過好多你最近期嘅訪問講過，就係話呢首歌原本冇個金字嘅就係白卡公主啦。係啊。同埋就係你籌備咗好多年，即係2-3年，好似唔止啊。然後你話一直都未有個 mood 去寫晒，但係最終最近就有呢個 mood 啦。亦都因為咧，你同上線判官之刃咧，其實我覺得有雷同，因為五種曲風上一次7種，而家5種。係啊，所以當時我做喺新城做咧，我播判官之刃咧，我覺得，哇！你直情係一個整體嘅起承轉合啦。咩時間播都啱㗎，好正。咁而呢首咧都似一聽就覺得判官之刃2喎。咁但係白金卡其實大家 get 到，即係白金卡可能我哋覺得係好 material girl 嗰啲嘢啦。係，但係又唔係 material girl 喎，又唔係講金錢喎。走咗個金字咧，成件事又唔同咗。咁不如咁啊，阿 JRE 喺度同埋估計呢首歌都係演唱會嘅重點作品，可唔可以講下多少少呢首歌俾大家嘅感覺同點？我諗真係我成隻碟咧就係 J Triaki 演唱會同埋隻碟嘅一個非常之重點嘅作品，即係卒之寫咗一隻歌係真係承認我自己係一個 drama queen， 即係一個好 emo 嘅人。但我發覺原來唔單止我係咁㗎，原來我寫完出嚟咧有好多人 DM 我咧話我都係咁㗎咁啊。不過即係冇得同人哋講，即係你一同人哋講咧，人哋就話你黐線嘅人係咪精神有問題啊咁樣，即係你係咁跳喎，即係成隻歌基本上就係5種唔同嘅情緒係咁喺度跳嚟跳去啦，平靜啦，去到焦慮啦、憤怒啦，又會悲傷啦，又會極度開心啦咁樣。但係原來咧有啲人係咁嘅，都係同我一樣係啦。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不如就承認自己係一個切切實實嘅 drama queen， 即係其實我哋唔應該要將呢啲焦慮啊、憤怒嘅情緒咧，成日都要標籤為好負面啊。其實係可以俾大家睇，如果嗰個人睇完你呢一面所謂嘅咁癲嘅一面都冇走到咧，證明佢真係愛你嘅。如果佢走嘅話咧，就即係證明佢並唔係咁愛你，接受唔到你呢面咁赤裸嘅一面，係咪先？係啊。愛你嘅人咧係愛埋你缺點嘅。冇錯冇錯，同埋應該唔可以講話佢係缺點。係啦，只不過係一個好赤裸、好真實嘅情緒。其實每個人都有呢啲情緒，但係只不過係你同我嗰個 level of deepness 啊唔同咯。即係可能你嘅唔開心嘅表達可能係好 moody 咁樣，但係可能我嘅唔開心嘅表達咧，可能係用一種憤怒嘅情緒去表達。咁每個人都唔同喎，呢種方式咁樣。多謝你，咁我會咯。我道歉，我應該係愛你嘅人咧，應該愛埋你唔同嘅方面唔同嘅面向。所以你明白 JRE 啊？有時咧，就算到我哋譬如可能做到電台或者做一啲媒體工作咧，其實會明白點樣講説話令人舒服，或者點樣 handle 呢啲位咧。其實一直接咧都會唔小心用咗啲嘢嘅。唔緊要啊。但係有樣嘢幾開心咧，就係話你頭先講過話今次係令你承認自己，我做一個 drama queen， 即係唔同嘅性格嘅人啦。之餘咧，其實我睇你嘅 WhatsApp 咧，我見你 WhatsApp 裏面打咗英文字，我唔識啦。跟住我上網 check 咧，原來嗰個咧就係咩分裂啊，即係情緒啊，即係話情緒高低起跌嘅一個名詞嚟嘅。都唔係咁簡單添啊！呢個係好深嘅咁樣。咁即係呢啲咧深嘅嘢唔使講住，但係我調翻想問下。你係咪有段時間係唔承認你自己個性格上呢一個性格引致到自己唔開心？你介唔介意即係我哋都講下我 WhatsApp 嗰個 status？係啊，因為我就想 check 咗發覺好唔係你講嗰樣嘢咁簡單㗎，即係我自己長期 set 咗我嗰個 WhatsApp 嗰個status 咧係 psychopath 啊。係啦，就係 PSYCHO。有啲尷尬添，因為 psychopath 咧其實係嗰啲咧 serial killer 嗰一啲嚟㗎。其實係即係我純粹係咁樣啫。唔係因為我覺得嗱你可以咁樣灌佢，即係我就會覺得係咦其實我係24個俾你咯，其實我係100個俾你咯，即係我好似有好多個分身好多情緒喺入邊，我會覺得自己咧我好明白嗰種情緒咯。係啦，即係所以咧，我有陣時都會中意睇咧一啲 criminal 嘅 case 嘅嘢啦，中意睇嗰啲，即係我好中意睇嗰啲咩12個人格啊，查案嗰啲嘢，又或者嗰啲 criminal 嗰啲 documentary，我好中意睇。係啦，咁我甚至咧，即係其實我唔想話我 resonate with 佢啦，但係我 get 到佢嗰啲情緒嗰啲位嘅咁樣咯，即係我純粹自己無聊啫，整個咁嘅 status 㗎嘛。anyway， 咁但係我就係即係自己頭先嗰條問題係咩話已經唔記得咗。係啦，就係話因為你呢首歌咧。
咧，白金卡公主咧，其實你想走出嚟承認咗，我就係哦 drama queen， yes，而你做完呢首歌出嚟，有 Yeah 好多朋友 PM 你話，喂，你講緊係啦個情況，係咪我即係你。曾經唔承認即係嘛？係啦，因為你應 Yeah 該曾經唔承認過自己咁，引致到你 Yeah，right 搞唔掂呢首歌，而 Yeah 嗰種唔承認，其實根本等於揾嚿石揼自己行唔到冇㗎嘛錯。冇錯。咁由唔承認都承認，總 Yeah 會係發生啲嘢先令你咁㗎，係咪 Yeah 咁樣令一下跳出咗你？我曾經嘅唔承認咧，我會覺得咧係會有啲影響我同人嘅關係嘅，即係嗰個人際關係咧係會有嗰陣隔膜嘅。即係如果我唔自己都坦誠自己係有呢一面嘅話，因為我會好驚人哋聽到，人哋見到啊，我呢一面嘅時候咧會離我而去啊。即係我其實係一個好驚俾人哋抌低嘅人嚟嘅，即係關好多原生家庭嘅成長嘅事啦咁樣樣。即係我就唔知點解咧，我最近即係上年睇書啦，就發覺咗咧，我原來係有一個人格 develop 咗出嚟嘅，即係由細個原生家庭去到而家演變成一啲戀愛關係，就係叫焦慮型依戀啊。我有焦慮型依戀，咁我經常咧都你上年咪會睇呢本啊？好中意呢本書。喂，你而家睇緊啊？我因為睇你訪問知道呢本書影響到你，所以特登買。係啊，我哋陣間再講呢本書，係啦。揸住先咁但係嗱呢本書之餘咧，我就係睇咗另外一本咧，咩當焦慮遇上依附咁樣啦，有另外一本書啦，就係講我係一個好焦慮型依附，which is 我成日都係追住人嗰個人，搲住人唔放嗰個人，但係我通常會吸引到一啲咧逃避型依附，通常咧我係一個追一個走，一個追一個趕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就係發覺都好鬼辛苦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好驚我呢一面所謂 crazy 同埋所謂咁赤裸嘅一面會嚇走人，咁所以我好用力地想收埋呢一面嘅自己，因為我驚我咁樣情緒崩潰法，俾佢見到我咁 crazy 嘅一面咧，佢會走咯。我成日都好驚。係啦，如果我身邊有人嘅話咁樣，咁但係我發覺，咦，原來唔係咁嘅喎，即係甚至可能我父母都比較少睇到我咧，哇！直頭可能 MV 入邊咧，你會見到我就嗌到癲咗，即係雖然你冇聽到聲我嗌，但你見到我啲 facial expression 啊，見到啲力啊，我係直頭情緒大崩潰咁樣嗌嘅時候，我好驚俾人哋見到我呢一面咧會嚇親。同埋屋企人會嚇親，所以我盡量收埋呢一面。但係我試過上年咧，就係最近一次係咯，好似唔知7、8月嘅時候，有一次情緒大爆發，我係有俾屋企人同埋有俾身邊嘅人見過我呢一面。我自此之後咧，舒服咗好多。係啊，原來係有陣時，反而如果你積埋有好多嘢真心話唔講收埋，以為係為段關係好，其實唔係咯。其實反而你積埋咗可能好多焦慮、好多憤怒，你唔講嘅時候，一次過爆出嚟咧，就係哇！直頭真係好似黐咗線咁啊！嗰次嘅大爆發其實係你盡量唔想出現，但係最終出現咗。最終出現咗。而最終出現咗之後，係所產生嘅後果又係你估唔到，因為一係喎來你覺得舒服咗，係喎二來係咪解咗個結啊？係真係解咗個結。我想講咧，我嗰次情緒大爆發咧，就係我拍完白金卡公主 MV 嗰一日啊，第二日我就情緒大爆發咯。係啊，即係我仲係咧，即係仲要個人咧係勁核突啦，因為個 MV 入邊最後個 shot 咧，你會見到即係唔係成個 MV 仲有個 shot。係咪飲完酒瞓覺嗰個啊？係啦，咁但係咧，你見到有一個畫面咧係淋晒黑色油嘅。係嗰個係最後一個嗰個 shot 啦。黑白畫面一個細 shot 咁樣啦。係啦，我想講係沖咗7次涼先至甩咗大部分嘅油啦，但係第二日個塊面都係灰色嘅，都甩唔晒啲油咁樣啦。我係沖咗7次涼啦，之後咧我就同屋企人情緒大爆發咗啦。我係勁核突咯個樣，直頭咧係因為嗰啲油都入晒眼啦，直頭隻眼係爆晒筋、爆晒紅啦，之後塊面係灰色啦，咁樣嚟情緒大爆發，咁樣同屋企人講晒我心入邊最真心話出嚟咯。之後我係哇，直頭係喊到扯晒蝦，嗌到冇晒聲咯，直頭係好癲嗰一次，我都覺得自己哇啲力量太爆發咁啊！但係自從嗰次之後咧，我就冇再點樣大喊過，或者冇再一啲情緒崩潰嘅時候啦，係啦。會唔會係嗰次爆發裏邊所爆發嘅嘢谷咗好耐？都真係谷咗好耐。同埋甚至應該係嘈。唔知谷咗好耐，你頭先講個原生儲咗30幾年啊，可能係啊，儲咗即係真係啊，即係呢一年份。原因係咩咧？我睇翻你其他啲訪問，其實有啲嘢同你係 crossover 到嘅，就係因為上年有一啲摯愛嘅親朋離去，冇錯。而啲訪問講到就係你
有幾個月做唔到嘢，你發覺有問題，想嘗試睇醫生，但係睇咗幾次之後又發覺好似唔係好夠錢，跟住你喺網上邊揾啲資料，就發覺原來有啲文章幫到你揾下，原來就係來自呢本書，跟住你仲要講，你話我最型啊，魷魚遊戲我唔睇，我知係乜，呢啲書幾萬人介紹我睇，我又唔睇，即係嗰啲咧，最終咧，而家係我自己發掘嘅當。你呢本書我聽過你訪問講話。係幫你度過呢段時間，所以我就特登買本書。雖然未睇晒，但係我略略都知係咩，就係嗰種預計會出現嗰個情緒，但係其實我可以改變到。我睇到少少嘢。係啊，即係你唔覺得好有生機嘅咩？我睇完我發覺原來情緒話人都可以改變到咯。係啊，即係對於我呢啲咁硬頸嘅人咧，係呢本書咧係好有生機嘅，因為成日啲人話喂，你要處理你嘅情緒係要向前看。你要話你點樣什麼心理學嘅技術啊，咩什麼催眠啊，你點樣解翻你原生家庭嘅結啊，咁樣要向一啲好似無從入手，好似解幾廿年都解唔到嘅結，先至可以成就到你而家呢一刻改變，或者改變到你嘅未來咁樣。我心諗哇，解幾耐啊？30幾年啊，大佬！有啲人甚至可能50幾年先至出現。一生喎。係啊，解到一生，解晒你嘅生平嘅結咁，哇！搞幾耐啊嘛？我想像唔到搞幾耐。咁但係呢本書咧，嗰個得意個位咧，就係同你講話唔需要解之前嘅嘢。你而家呢一刻，你有呢個勇氣，你呢一刻你有決心，你就可以呢一刻就改變。哇！咁神奇咁樣啦，即管睇下咁樣咯。同埋仲要係阿德勒咯，呢個就係呢個係同嗰個咩弗洛伊德啊，係打對台㗎。佢哋兩個。佢唔同意佢嘅睇法㗎。冇錯，我就係呢啲啱啦，就係我呢啲包拗頸嗰啲啦，我就係唔同意弗洛伊德，係啦，就係咁啦。咁就係我係阿德勒嗰派嘅，係啦，所以係 OK 嘅，呢本書係非常之啱睇嘅。即係簡單啲講就係你揾到同路人。冇錯，卒之揾到一個，哇！唔使搞咁耐啊，即係因為好難嘅有陣時，即係譬如同屋企人嘅關係，唔係一時三刻。喂，我講咗一次，你就可以即刻大家會改變到，唔係咁樣樣。即係一啲由細到大，你都已經翻唔到翻轉頭去改變一啲你細個發生嘅嘢咁啊！即係譬如即係點解我就話原生家庭好難解嗰樣嘢，就係你點樣翻？譬如我發生過，我10幾歲嗰陣時俾我媽咪偷睇我本日記，咁你點樣去回到當時去 undo 呢件事？你有冇可能？你部電腦咩？係啦，你有冇得回到當初你估 About Time 咩嗰套戲咩？係咪先？我都想哇揸緊個團頭就可以翻去咁樣。咁但係你改變唔到，但係可能嗰件事，可能嗰本日記入邊，我寫咗好多我覺得好 embarrassing， 我覺得好羞辱嘅嘢。咁但係我又俾我媽咪發現咗，我就係長期原來我細個我都唔知，原來已經入咗個潛意識，我係覺得好 shameful 啊！我係覺得好 shameful it。係啊，好 shame，因為我入邊寫咗一啲我唔想俾人知嘅嘢。但係無奈我媽咪又揭咗嚟睇咁樣，我係上年即係30幾歲人，我係發翻個夢啊！我係發翻我媽咪睇我本日記，我喊醒啊！上年啊，係啊，即係連同埋我就係嗰啲情緒爆發，一齊喊醒。我估唔到我30幾歲人都會發翻我14歲發生過嘅嘢咁樣咯，原來係咁咯，所以係一啲潛意識細個原生家庭發生嘅嘢，而令到你會咁咯。嗱，睇書咧，或者係你主動睇醫生都係幫自己位啦。個效果點啊？到而家會唔會即係當你知道原來以前嘅嘢改唔到，原來將來嘅嘢改到，亦都唔好將以前嘅搭住喺膊頭，好似一個重擔咁。個效果點啊？你而家覺得？哇！對你自己係啊，就係睇完呢本《被討厭的勇氣》，真係超級幫到。哇！等我有啲咳咳地啊。係啦，我覺得嗰個好幫到嘅原因咧，係因為而家係可以即刻改變現在同埋改變將來嗰個睇法啊！尤其是咧，我覺得佢其中1、2個 point 咧係好幫到我，就係講緊話因為咧之前細個啦，一路長大啦，我相信即係大家都會有好多咧經歷啲咧唔係太好嘅經驗啦，可能係人哋。即係你明明冇對人特別唔好，但係嗰個人咧又會對你唔好喎，即係可能又會講你壞話，又會咩都話我唔識佢。而你覺得我點解你會對我咁差咧？我冇踩親你條尾喎。冇錯，即係有時係無鬼端端，你都唔知自己做咗啲乜嘢。係啦，咁又好似就踩到人條尾咁樣。咁呢本書咧，其中一個好好嘅觀點就係講話要當所有人都係你嘅夥伴，係啦，即係無論係即係對你唔好嘅人，或者甚至係任何人啊，係啊，因為佢阿德勒咧就係講一樣嘢，就係話其實我哋90% 嘅煩惱都係嚟自人際關係，
係啦，即係包括所有人嘅關係、朋友關係、屋企人嘅關係、情人嘅關係咁樣。只要免卻呢90% 嘅人際關係嘅煩惱咧，你嘅人生咧就會即刻開心好多咁樣啦。仲話咁神奇呢個觀念咁樣。咁其中一個對於我嚟講好重要嘅睇法咧，就係話當所有人都係夥伴，當所有人第一次見什麼都好，或者突然之間前面有一排即係我成堆觀眾，當佢哋係嚟幫你嘅，係啦，即係全部人都係善意嘅。你要咁樣諗，係啦，即係我而家咧睇完本書咧，我都係咁樣提自己，因為咧咁嘅諗法咧會幫我deal with 一個 stage fright 咧好多啊，因為你尤其是咧，譬如我哋作為藝人啦，作為歌手啦，有好多時要上到台，要面對住一大班陌生人，係咪先？咁咧你硬係咧個內心咧，如果你個自信心唔夠強大咧，你會覺得咧突然之間全部人嗰啲心聲咧，就會變咗100個 bubbles 喺你個腦海入邊度。好多文字喎，100個 bubble。唱咩啊你？算罷啦！即係我個腦咧長期其實唱緊歌咧，如果我唔係睇呢本書咧，我長期都係會咁樣諗㗎，就話咁核突嘅呢個人，即係哇唱咩咁難聽，我就會自己一路唱歌咧，我個腦好多呢啲聲㗎，我唔知點解㗎。我係好多呢啲聲係會覺得個個人都好似喺度 criticize 緊我，個個人都覺得我自己唔好，其實係我自己覺得自己唔好咯。即係全部呢啲聲音其實係源自自己，就係源自我自己唔夠錫我自己，唔夠愛我自己，所以我會有咁多呢啲聲自己 produce 出嚟。咁但係我睇完呢本書咧，哇好大得着就係咁樣咯。我就要反而咧，我就要當我係同呢一班陌生人，我係分享我自己，係啦，即係全部大家都係善意嘅，但係唔好覺得嗰啲人係惡意先，覺得唔好善意都好啦 ，neutral 先。neutral， 大家係冇抱任何善意或者惡意嘅嘢，係啦。咁即刻哇，個人舒服咗好多，係啦。即刻嗰啲 stage fright 咧都會減一半先，冇咁緊張，係啦。要 keep 住提自己，係啦。即係效果真係好好喎。好好，同埋我想再講另外第二個 point 就係幫到我嘅，係啦，就係所有人都有自己嘅課題，係你唔應該干涉人哋嘅課題，好好。即係呢一樣嘢係講咩咧？就係話譬如你覺得。你好真心咁樣去對一個人嘅時候，嗰個人可能 get 唔到，係啦，甚至即係冇回饋你，甚至係可能係對你衰咁樣啦。咁你就咧唔好去取人啊，即係你唔好再去話，喂，點解你對係啦？點解我對你咁好？點解你對我咁差嘅？即係你唔好做呢一樣嘢，因為其實你已經做好你個 part 啦。你覺得話喂，我其實係想真心對佢好嘅。我已經覺得我已經做好咗自己個 part，咁呢個就係你嘅課題啦。我做完啦。佢收唔收到，佢要點對你係佢嘅課題。佢對你衰，咁佢終有一日咧會有佢自己嘅課題㗎，即係佢個 time will come，佢就會意識到佢自己係對你衰，又或者佢話咦咁嘅方式對人唔係咁好喎，咁呢個係佢嘅課題，係啦，你就唔應該咧去干涉話，其實你知唔知你咁樣對人係唔好㗎？咁啊唔應該，你做完你個 part 算啦咁啊，哇你覺得？係咪舒服咗好多咧？你只要理好你自己 ，mind your own business 係啦，係 none of their business 係啦，即係人哋都唔應該干涉你咁樣咯。呢次係咪太擺對人嘅愛多過你自己好？絕對係，我係一個 people pleaser，係啊，我係你想人人開心？係啊，我會想即係人哋舒服，人哋開心，我會想做咗嗰樣嘢先。就算嗰樣嘢可能我覺得我唔係好想做，又或者我根本做咗都唔開心，但係我都會做咯。係咯，我通常都係咁。所以呢兩樣嘢透過呢本書令你而家轉咗，同埋有樣嘢咧嗱，我唔識作者，我冇收廣告，呢個真係一個真心嘅感覺啊！咁但係其實當知道 Jerry 因為呢本書或者可以改善到，我都好感恩。不如咁啊嗱，準備首我錯 OK， 咁我哋聽翻首我錯，即係錯跟住真係翻嚟再傾一陣，好嘛？去我錯咯，去咪去到啦係嘛？去我錯 OK， 係咪錯緊啦？係啊。
哇！喺眨下眼咧，又去到咧17:19啦，2025年嘅1月24號星期五，繼續有晴網嘅仍堅持 live， 繼續有甄子晴同埋Jerry 啦、雷心如啦。咁其實咧頭先即係我成日會我同你一樣有啲嘢就係。我中意做電台，但係我成日自覺自己不足啦，咁所以我每一次做訪問咧，我以前好癲嘅，我係直情揾個嘉賓過去10年之內攆晒先做。哇！咁但係有樣嘢話俾你聽就係，因為如果做得太多咧，一間原來因為好多嘢引致到嘥咗啲嘢之餘咧，令自己好扯啊。咁所以去到而家咧，我就學識一樣嘢咧，就係話冇噶啦，就算去到今日，我未睇晒本書。有佢，我承認我未睇晒，咁我件事咪舒服咯。咁所以你頭先講嘅一樣啦，舒服好緊要。有樣嘢真心就係另外一樣嘢，因為我做監製，我都覺得咧，如果個被訪者係覺得啊呢位主持人真係有做過啲準備，而真係 care 呢件事嘅話咧，相信被訪者佢舒服會令大家講到啲其他台冇嘅嘢。但好感動啊！你頭先拎出嚟嗰一刻，好感動。係啊，因為其實我唔想咧就係喂大家聽森美都知佢啲咩事，或者聽蝦頭都知咩事，或者聽志雲都知你嗰啲鬼怪事件知晒啊！咁我喺網上面希望都做到呢一位啦。咁亦都好感恩，因為其實做訪問唔係淨係呃 like 或者吸 like 或者甚至係吸錢咁簡單，係因為你我會認識呢本書，我會睇落去。因為其實2-3年前係有人叫我睇過呢本，但係你知鬼死咁多書。係啊，鬼死咁多書嘅時候。睇唔晒啦！仲有一樣嘢咧，即係呢個講多少少，就係琴日咧我就去諗住去誠品買，我就喺大埔出去，我就喺九龍塘轉彎轉地鐵嗰度咧，我就見到對面有個學生着住校服，揸住本書喺我呢邊行過。咁當時咧真係啊，咁佢睇緊嘅，咁我心諗唔知其實我冇宗教信仰嘅，但係我覺得我真係要買，咁我就落住都去誠品買。哇！天意啊，天俾你嘅啟示啊，有人揸住本書。哦，即係嗰啲咁樣啦，即係就冇宗教信仰。如果學生時期識得睇啊，哇！你嘅人生真係幫到一大橛，講真。係啊，真係。但係咧就亦都一樣嘢咧，你當我真係衰格格啦。我記得你喺之前啲訪問度講過咧，就話即係之前有啲情緒問題引致到有3個月做唔到嘢啦，跟住你就揾咗精神唔係即係揾啲醫生專業幫手，但係你話睇咗2次咧，就一日音樂很窮，太貴又冇睇。真㗎。咁其實我心諗，咁如果你冇遇到呢本書，亦都唔用咗啲方法，其實之後個後果都幾嚴重㗎喎。都係幾嚴峻㗎，係啊，因為嗰陣時已經係去到好嚴峻㗎啦。嗰陣時係真係有啲懸崖邊嘅狀態，而我其實由細到大都未試過去到咁嘅。咁極端嘅狀態，其實因為由細到大就係即係聽你哋嘅 feedback 咧，就係覺得我係大情大咩叫大情大性啊？就係話喂，我發完出嚟，我開心完，喂就已經搞掂咗啦嘛。係啦，咁但係喂，原來唔係㗎喎，原來我係有好多原生家庭嘅嘢，甚至即係原來一路儲到而家，呢一啲已經係好根深蒂固咗喺我入邊咯喎。原來呢啲情緒係抑壓咗，唔係我一下發咗出嚟，第二日就冇事喎。即係我就發覺，咦，原來我啲情緒唔係咁簡單，即係已經唔係叫情緒化，係真係演變為情緒啊！真係係啊，同埋演變為係入血入肉嘅一啲嘅。係啦，已經入晒骨嘅嘢啊，所以我覺得就哇大鑊，今次係大鑊嘅咁樣樣，我已經自知係需要自救咁樣。咁但係我就唔知啊 ，iPhone 好似真係有偷聽嘅功能。如果唔係，係咯，即係點解會突然之間知道我係需要呢啲嘢咁樣樣？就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又彈咗一啲 IG Reels 咧，原來係好有用嘅。突然之間會彈咗啲 hashtag 出嚟咧，所以我睇咁得意嘅呢個字眼咁樣，即係我撳入去啲 hashtag 啦，即係咁中我啲諗法嘅，好難得㗎喎，因為我就係同10個人講，有陣時你同人哋講咧，人哋又唔係 exactly 好明你講乜嘢，又或者俾唔到啲咩即刻嘅 feedback 或者 advice 嚟，咁但係個電話入邊又出咗啲資料係好有用㗎嘛，咁我就開始就慢慢揾到一啲書啦，網上面又講話呢本書係講呢啲嘢㗎喎，咁啊開始買翻嚟睇咁樣咯，好在原來真係書中自有黃金咯，原來係真㗎，我細個好憎讀書，但係而家原來真係書中自有黃金喎。唉，你估細個有幾多人真係中意讀書？但係其實出咗嚟做嘢，除咗發覺咧書唔夠用之外，嗰樣嘢就係你有 need，
我哋要透過呢嚟揾嗰啲嘢咧就用，但係其實我都唔知數理化係乜，咁關我鬼事，即係呢個係教育制度問題。不過想透過 Jerry 呢個訪問咧，其實因為你之前啲訪問咧，我琴日就打電話俾一個醫生朋友，佢係精神科醫生嚟嘅。咁咧講過呢件事，咁咧佢同我講咗一件事咧，就係話其實咧知道可能有啲費用，個個醫生唔同咧。其實如果嗰啲病人有一啲經濟上嘅問題，係會有一啲方式處理到嘅。咁所以咧，我問咗佢，佢話其實如實講，佢哋會有咗唔同嘅方式去處理。咁但係又驚講得太多咧，件事又咩？咁所以我就冇揾佢錄音落嚟。但係想話俾你聽，因為我好驚一樣嘢就係因為貴而諱疾就醫。你又好彩揾到本書啫。你如果第二個揾唔到本書，我哋係好唔想嗰啲咁唔想嘅位，咁喺透過節目話翻俾你同其他人聽啦。咁之餘咧，咁再進一步啦，真係進一步就係其實契爺嘅離去係咪導火線嚟㗎？哇，係都真係幾導火線嘅，係啦，即係雖則係契爺啦，即係冇血緣關係啦。咁但係我甚至咧，即係真係好老實講，即係我覺得嗰個 connection 啊，比起有血緣關係嘅人仲 connect 啊，同契爺。相信全世界最愛錫佢係你，即係個細女佢嘅仔何國榮先生。我覺得係嗰種咧，嗱，我同佢其實唔係成日見面嘅，即係可能隔幾個月先會見一次咁樣樣。咁或者每一次見都可能係去佢屋企咁樣樣，又或者去佢屋企附近嗰間士多。咁啊，佢最中意咧就係飲杯奶茶，熱奶茶。係啦，西貢嗰邊好似嗰個士多叫聖記士多，咁然之後就可能食個西多士，食個餐蛋治咁樣，食個餐蛋麵咁樣，飲杯奶茶咁樣咪傾偈咁樣樣。咁係咯，即係我好記得嗰啲最後嘅時光咯，即係嗰啲最後嘅時光係，即係同埋我好記得佢同我講嗰樣嘢，即係佢好似好 casual 咁樣講話，繼續勤力啊！一定要繼續做啊！要繼續勤力，即係繼續勤力呢個 term，仍堅持啊！要堅持繼續勤力，即係佢把聲其實係冇離開過嘅，喺我腦海入邊，哇！好想喊，一講係啦，即係冇離開過嘅。咁係咯，佢同佢太太兩個太太 Bonnie 啦，兩個嘅聲音都冇離開過嘅喺我度，係咯，即係我間唔時咧，我都會一路行。即間唔時會散下步啊啲咁樣啦，咁我係會即係會好似同佢對話咁咯，係啦。其實 Jerry 真心講啦，點解咧？因為喺上年嚟同期咧，我最好嘅朋友鄭啟泰都係走咗，咁所以咧，當我睇翻呢位咧，因為其實呢一兩年嗰啲電影頒獎禮啊、成啊，其實佢致敬環節都係佢兩個搭住。因為佢哋差唔多同期走，咁所以我好感動嗰位咧就係我想同你喺節目同大家分享就係咧，我哋好多時咧就想我離去嘅人，即係可能個告別儀式啊，唔好咁喊或者開心，但係事實上因為對佢嘅情感真係要表達，要喊出嚟咁樣樣。但係好啦，如果我哋過分撳住，以為冇嘢咧，係啦。然後到你正常生活嘅時候，你發覺點解我冇力做嘢，或者點解我有啲嘢棘住，而你又唔覺得嗰件事，我覺得成件事係同你係類近嘅。咁但係其實佢就嚟一年，其實阿何國榮先生都係一年。我而家覺得除咗間唔中會諗起佢，成日拜佢之外咧，我覺得佢 always 喺身邊啦，同埋覺得佢走開咗嘅啫。咁但係佢喺去咗第二度，但係佢繼續做教誨啊 WhatsApp 你嘅聲音咧，繼續俾我哋前行。咁過咗冇問題。咁好似本書咁，我哋睇將來啦。咁啊喺呢個位咧，我又兜翻個位咧，就係嗱頭先問咗個問題，真係冇答嘅就係。喺叱咤見到見到死啦 QVT 出嚟，跟住我睇畫面見到走嚟就同你攬完之後就出去啦。要做一件離譜的事，其實我心諗，哎呀 Jerry 喎，之後你作曲啦。其實我好感恩嘅，因為無論你上台唔緊要，但係你有嘅作品攞到殊榮，好感恩。咁但係喺嗰樣嘢之後，突然間你話演唱會之後我就退居幕後啦。咁其實我明，因為你覺得好想做啲幕後發展，但係想講到咁實，同埋幕前係咪有啲嘢令你覺得真係要放開？幾好呢個問題。多謝。係啊，好好，即係好，其實係好 deep 嘅一個問題，即係其實都即係
唔係三言兩語可以講。嗱，目前因為咧，我覺得咧而家尤其是做咗5年獨立歌手啦。我覺得而家做歌手咧，已經比起我當初咧嗰種純粹話，喂，我真係好中意唱歌，好中意唱歌，好中意同陌生人即係向住陌生人表演。我覺得而家嗰個 mission 啊，嗰個歌手嘅責任，我覺得係 more than that。係啊，因為我而家咧會覺得，我作為歌手咧，我好想我有啲議題，又或者我見到啲乜嘢嘢，一啲新嘅角度，一啲我想講嘅角度。我先至會想 present 俾大家，所以我每一隻歌咧出嘅主題啊，出嘅嘢咧，其實好精啊，係啊，即係我唔會想做一隻咧係即係咦大家都其實都講咗109000幾次嘅道理，我會想咦不如嘗試下會唔會有一個新嘅思維、新嘅角度去講咧？咁所以你會從我即係嚟緊，譬如我出嘅 Jay Triaki 嘅大碟啦，入邊因為有10首新歌，我寫咗10首新歌啦，10種唔同嘅議題啦，10種唔同嘅我自己嘅歪理嘅角度啦，係啦。咁但係其實咧，可能有好多人同我嘅角度係一樣嘅咁樣，即係你 resonate 咧，我會好開心咁樣啦，係啦。咁我就係話，即係我每做一件事，我會好嘔心瀝血咯。即係我今次呢10首新歌係用1年嘅時間去寫咗10首，係啦，亦都有會有 MV 啊嗰啲咁樣。咁我係俾盡200%，俾盡300%大家。我覺得到而家目前呢一刻為止，我做盡咗啦。係啦，我甚至我想玩嘅音樂類型入邊有好多音樂類型，你會喺演唱會會第一次聽到，仲有一啲 unrelease 未曝光過嘅歌，會喺演唱會度第一次唱俾大家聽。我直頭即係嗰啲拉丁，你有幾可即係喺啲正常嘅 pop song 嗰度，會聽到即係拉丁我又玩埋啦。之後其他咧我都有一啲好得意嘅曲風啦，亦都揾咗一啲好得意大家估唔到嘅人去 feature 我啲歌啦咁樣。我即係做嘅過程入面好 high，即係我已經覺得哇！我做咗呢10隻歌咧，我已經想講嘅嘢，甚至我想鬧嘅嘢都已經鬧完啦。即係將呢30幾年我都想鬧嘅，甚至我係鬧關於一啲社會一啲好荒謬嘅嘢，我都已經鬧完啦。係啦，我已經做盡咗咯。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就算呢一刻我係要啲所謂嘅收山啦，幕前收山，我係無悔嘅。係啦，因為我暫時如果我有生命入邊有啲新嘅衝擊啦。我突然之間有啲新嘅思維咧，我先至會再出新歌，係啦。但我相信睇下有啲咩大事件發生啊 ！Touch wood，冇一啲係一啲悲慘嘅大事件，我希望係一啲喜慶嘅大事件會發生。不過嗰個唔係 wood，呢個先係 wood。即係睇嗰邊。之餘咧，我好感恩，因為除咗阿 J.Harry 讚我問題問得好之後咧，因為即係之前有睇過喺呢個禮拜嘅其他訪問咧，你係冇答到頭先嗰啲即係有位即係你就係講話想做過啲電視嘅配樂，我覺得好正新嗰啲。但係原來你頭先講過話好似呢個位置嘅要做嘅嘢做盡啦，想轉咁呢個其實好由心之餘咧，其實係可能作為主持或者大眾一個好淺層嘅想法，原因係咩？就覺得我想你做幕前，咁你唔做幕前好似咩就會覺得咩？但我要 care 下一個創作人，其實可能去到某啲位，我想轉，咁我哋愛佢就撐你嘅轉，可能轉咗之後，你仲揾到自己嘅新嘢，甚至可能間唔中有翻幕前都有可能㗎嘛。不過呢位咧，其實呢個有少少 gimmick 嘅，但係我覺得咧，如果一直中意 J.Harry 嘅人，你會睇佢 live，佢係3個鐘乜嘢歌都唱到。係啲 Facebook live 嚟嘅。仲要係最早期，唱1個鐘俾 Facebook 停。再開再停，我真係有睇嘅。咁嗰啲位咧，你會明白就係，我會覺得呢個特別香港嘅樂壇上，好似你咁中意喺屋企唱 live 啦，個俾啲乜歌你都唱到啦，英文、中文、法文乜嘢，你又有譜冇譜得嘅喎。嗰啲位咧，其實我唔係想擦你鞋一聲，係俾我哋認識，俾人認識。J.Harry真係愛音樂，無論幕前音樂幫人做音樂，總之呢啲就係你愛。你揾到你愛嘅嘢，無論點 present，都係你繼續做到愛嘅嘢。我覺得都感動。之餘咧就係話音樂來自真心。如果你頭先講過話，原來我哋估唔到咧，你唱歌原來你成日會有啲雲去話自己差，呢種內耗咧，你頭先都承認咗咧。你因為乜嘢都好啦，輸又好點都好。如果將呢個內耗抌走咗，咁變相對我哋香港或者世界樂迷嚟講，
我未有一個放鬆咗嘅 JR 繼續為我哋音樂做音樂咯。嗱，真嘅同你講嘅梗係好多啦，但係知道你一陣間咧就要去好遠就團年飯啦。食團年飯啦。係啦，同埋我都想留翻啲位咧俾我哋即係私聊啊。咁啊咁啦，今次係我哋第一次，咁我性嘅話題啊，其他話題我想同你講，晏晝唔講呢啲啊。咁咧我就識咗你之後咧，我就睇下遲啲做完個演唱會啊，再有其他嘢咧就再講下其他題目。但係即係仍堅持拉真係好開心。之餘，阿史提芬你中意邊首歌？係啦，嗱未完住啊！你中意邊首歌？係啦，你唔好講，你講邊首歌先？好啊！嗱喺未播你死我活之前咧，因為咧唔好播住，你拉低一陣間再播啦。就係因為 Jerry 咧就認識咗呢個被討厭的勇氣啦。但係其實上年都有一本書令我改變，令我覺即係嗰種死人完美主義者咧改變嘅。咁你送本書俾我睇啊？就係呢本就係是但主義，好嘢嚟㗎，我送俾你啦。多謝你啊！好中意書啊，真係多謝你送本書俾我。我同你係同一個星座㗎。天蠍啊！係啊，好 power 呢樣嘢㗎。好啦，未嚟過啊！你嘅演唱會係2月15號麥花臣。我收到風好似仲有飛喎。係啊，仲有少量嘅門票。咁應該點樣做㗎？係去撳 link 買定點樣樣？係啦，其實我 IG 啊、Facebook 嗰啲咧，你都好容易揾到 link 㗎啦，已經。我置咗頂啊，同埋喺 link in bio 呀。其實揾雷心如演唱會啦，2月15號啦。係咯。咁如果在座未買嗰啲啊，盡量買。咁我就買咗嗰日睇。咁嗰日帶都嚟撐啦。多謝。我哋撐雷心如。多謝。Thank you。